大家好啊，咁歡迎繼續收看呢個頻道啦。咁今次帶大家嚟到中環啊，具有百幾年歷史嘅老字號啊，蓮香樓啦。講起蓮香系列啊，咁上個月啦，我先去完旺角嗰間蓮香居啊。咁佢嘅點心完全唔係老派嘅，咁係好有創新嘅感覺，性價比係極高噶啦。咁今次呢，就同朋友嚟到呢中環呢一間始祖店啊，朝聖下先，睇下個水準有冇分別啊。一入到嚟啊，就好似穿越咗時空咁樣啦。每個角落都係打卡位啊，由天花板啊到懷舊嘅吊扇啊，牆上嘅字畫啊，全部都充滿住舊香港嘅氣氛啊。咁呢度除咗精美嘅點心之外呢，仲有小炒啊、燒味啊，甚至鮑參翅肚都有噶。咁講到價錢啊，咁呢度係的確比旺角嗰間蓮香居呢貴咗少少嘅。不過考慮翻啊，咁呢度係中環地段嚟噶啦，咁都知道啦，香港寸金尺土啊嘛，咁加埋呢份歷史悠久啊，咁暫時尚可接受啦。聽講啊，蓮香樓嘅燒味呢都係好出色嘅，因為呢間鋪頭蓮香樓啊，隔籬呢有間蓮香樓專門賣燒味嘅，咁所以一定試下佢啲燒味先。係唔記得同大家講呢，呢個位置係非常容易揾嘅，喺中環地鐵站啦 D2 出口啊，咁出到嚟就一直行到上去威靈頓街嗰度轉右啊，咁就行上少少斜坡呢，就見到呢一間餐廳噶啦。今次呢，我就點咗一份燒腩仔啦，仲有一個金錢雞啊，咁金錢雞佢一定要點4隻啊，咁好啦，點4隻試下。點心方面呢，就要自己出去揀嘅。好，大家一齊跟我出嚟睇下有咩食先。睇下呢個咩嚟嘅？呢個係鵪鶉蛋底蝦嘅。我要一個呢個。一個。係。仲有呢？燒賣。燒賣。仲有呢？腸粉有咩腸粉啊？冇啊，就得返。呢啲呢就係甜品嚟噶啦，有椰皇燉燕啊，仲有梨啊、橙啊嗰啲。咁我今次就冇揀甜品啦，下次先。揀完點心啊，即刻變身服務員呢，自己攞翻埋位，坐低慢慢嘆先。哇，咁快啊！第一道餸呢就上咗嚟啦，呢一碟就係金錢雞啦，112蚊4隻嘅，每一次呢都要點4隻噶啦。咁老實講啊，我第一次食金錢雞啊，聽就聽得多啦。咁究竟係金錢肚啊，定係雞嚟嘅呢？我都唔清楚，試下佢先。試咗一啖啊，咁原來佢係一個懷舊嘅工藝嚟喎。佢係由呢一層肥豬肉啊，係咪叫豬腩片嗰啲啊，凍凍地嘅。咁之後仲有雞肝啊，仲有夾住嚿叉燒咁樣啦，3層唔同嘅嘢咁樣夾埋一齊。咁咬落去嗰層肥豬肉呢，係非常香嘅。夾住中間嗰嚿叉燒啦，咁肥豬肉配叉燒，再配埋雞肝呢，呢個口感啊真係好特別嘅喎。肥豬肉呢就入口即化，咁雞肝呢就甘香嘅，叉燒呢燒到甜甜地啊咁樣，3種完全唔同味道啊，咁食埋一齊係好夾嘅，出奇地有趣咯。再配埋呢旁邊嗰啲酸酸甜甜嗰啲酸菜啊，哇咁即刻解晒膩啊，勁開胃。咁第二道餸啦就係燒腩仔啊。呢份燒腩仔呢就138蚊一份啦。咁上台嗰時呢又係啦，用蠟燭啊保持呢個餘溫嘅。數咗一數手指啦，大概有15件左右啦。咁旁邊亦都係配埋酸菜俾你解膩嘅啦。試翻嚿先。咁我覺得呢一碟嘢可以一試咯。咁但係驚喜就唔係話好大噶啦。塊皮係脆嘅，肉質亦都合格嘅。咁但係比起我之前拍嗰啲影片啊，或者蓮香居啊嗰啲燒腩仔啊，呢一間就比下去咯，可能比較平淡啊。如果呢一間蓮香樓呢同旺角間蓮香居比呢，咁蓮香居嗰間呢就真係贏幾條街啊。咁大家睇下佢呢一間嘅肉質嘅紋路啊，脂肪啊或者瘦肉嘅分布啊冇咁清晰噶，冇咗5層肉嘅質感咯。肉質都爭少少嘅。好，到最後呢，就食埋啲點心佢啦。咁啱啱都見到啦，佢點心嘅種類都好多嘅。
蝦餃燒賣啲基本嘢一定有噶啦，咁我都係一定點蝦餃燒賣腸粉嘅啦。咁但啱啱腸粉就話賣晒喎，咁唔緊要啦，點咗份綠色嗰個鵪鶉蛋蝦餃啦。咁旁邊啊，除咗燒賣啊、蝦餃嗰啲呢，仲有碗仔翅啊或者甜品嘅。哇！咁睇到我都流晒口水啊！咁唔好講住先，即刻食翻嚿啊！燒賣方面呢，佢呢一嚿燒賣呢就真係大讚嘅，好好食㗎，大粒到爆啦！咁入邊嗰個鮮蝦呢，亦都係非常彈牙噶啦，豬肉餡啊好結實啦，咁每一啖咬落去呢，都有肉汁嗰啲爆出嚟嘅。咁今日係最滿意呢一個點心噶啦。咁而蝦餃方面呢，就相比下就大跌眼鏡咯，蝦餃就大跌眼鏡啦。一夾起呢，嗰層皮呢，同蝦肉竟然可以骨肉分離，咁皮太爛啦，可能蒸得太耐啦，唔知係蒸得太耐啊，定係手工問題啦。總之就係食落去好鬆散啦，完全冇嗰種煙韌嗰種皮啊，即係嗰種質感啊。鵪鶉蛋㗎。喂，咁再試埋呢塊綠色嘅鵪鶉蛋蝦餃啊！咁我稱為綠皮蝦餃啦。咁呢塊綠色嗰塊嘢係冇咩特別嘅，冇咩味道嘅，入邊係鵪鶉蛋啦。老實講，呢碟嘢係平平無奇嘅，感覺好似各有各食咯。蝦餃有蝦餃嘅味，鵪鶉蛋有鵪鶉蛋嘅味，綠色嗰塊皮呢有蒸皮嘅味咁樣咯。好啦，咁呢一餐晚餐呢，埋單就一共就433蚊啦。咁我用咗意式 A Bank 嗰張信用卡去埋單啊！咦，竟然有折扣喎！咁總括嚟講啦，中環呢一間蓮香樓呢，表現就平穩嘅，除咗金錢雞有驚喜之外，燒賣都 OK 嘅，咁其餘就冇乜驚喜咯。不過呢度呢個氣氛啊、環境都唔錯啊，都值得一嚟嘅。咁下次我嚟呢，就會試埋甜品啊，或者其他包點咁樣。如果中意呢條影片，可以讚好、訂閱咗、分享出去啊！未訂閱嘅朋友可以記得訂閱、讚好，仲有撳埋隔離個啷仔啊！咁我哋下集再見，好啦，拜拜。